上期好多會員朋友都中咗尾場50倍大冷篤贏，金牌活力，多謝大家嘅支持啊！賽季仲剩翻5次賽事，我哋一定繼續俾好料大家，繼續贏到開晒行。大家好，我係 CP。嚟到季尾階段，啲賽事形勢可以話係風高浪急，一啲都唔容易玩嘅。但係好彩，我哋嘅心水接連都可以幫到大家有唔錯嘅斬獲，希望繼續好運落去。今期7-1賽事有2個杯賽會上演，其中第5場香港回歸杯，亦都係我哋今期馬膽嘅場合，所選嘅係9號馬嘉應奇兵。呢匹嘉應奇兵咧，自從上季出道以嚟咧，持續都有好穩定嘅演出啦，經常都入到3甲嘅。但去到今季咧，就不斷咧跑啲2233，硬係咧同頭馬無緣嘅。直到上一場啦，跑田草1200米，早段咧已經咬喺啲前踏位置嘅，結果喺末段嗰度咧一騎咧已經稍稍拋得咗其他對手啦，攞到佢季內嘅第一場頭馬噶啦嚇。贏完馬之後咧，啲評分咧加到上去2班喎。你可能會問啦，今次跑2班賽事會唔會唔夠班㗎？嗱，去到季尾階段咧，呢啲高班讓磅賽咧，最緊要咧就係咩輕磅啊！咁而呢隻嘅嘉應奇兵今次咧只係咩115磅嘅啫，而且同場裏邊咧冇其他快馬，只要咧佢10檔出閘之後咧，騎師咧肯積極搶埋欄咧，自己帶放嘅話咧，佢可以咧佔到先機㗎嚇。咁啊，嘉應系列嘅馬匹咧，今季好好成績啦，近期亦都頻頻贏馬嘅。呢一隻如果今次咧贏咗嘅話，除咗捧杯咧，都有額外嘅100萬特別獎金㗎。相信咧鬥志咧冇懷疑㗎啦，夾晚咧有啲分頭㗎，值得一搏㗎，隨時咧由頭帶到尾翻嚟㗎。嚟到季尾咧，我啲策略都係咁啦。馬膽方面咧，盡量揀啲有啲分頭嘅馬，玩 win pay 之餘咧，玩埋同場嘅 Q 位置 Q 啊。只要有1-2隻咧鏟到入嚟3甲嘅話咧，咁就會咧有唔錯嘅分頭噶啦嚇。咁啊，除咗馬膽揀隻輕磅嘅嘉應奇兵之外咧，同場另一匹嘅輕磅馬咧，威利金箭咧都要楞住佢嘅。嗱，呢隻馬咧季中嘅時候咧，由希斯轉嗰個貴福特嗰度啦，已經跑過2場都上名嘅，都係田草嘅1200米啊！第一場咧沿途波斯咧貼住條欄一步不蝕咧衝上嚟個第3，叫做不過不失啦，唔錯噶啦。咁去到上一場咧，表現更進一步啊！因為早段咧已經望空咗啦，咁啊拍住前邊嗰隻領放馬維港智能嘅，咁亦都放得幾快嘅。咁結果咧喺末段咧冇斷啊，只係輸俾後邊冚上嚟嗰隻嘉興寶咧，就1個馬位嘅啫。咁啊嗰場表現咧已經相當之好噶啦嚇。咁今次啊上去呢個1400米咁啊，之前咧喺希斯嗰度咧呢個路程已經上過名，咁所以路程方面咧唔係太擔心嘅。咁啊加上啦貴福特咧對於一啲咧季中轉頭過去佢嗰度啲馬咧都比較喐緊一啲嘅。早排嗰隻嘅偵探傳奇啦，一轉過去即刻贏馬交代啦。咁即使咧一啲咧可能季初已經接手嘅啲馬咧如果一路都搏唔到嘅話咧，佢點都咧同你搏翻場嘅，就好似嗰隻開心3多咁樣。咁所以呢個馬房咧嗰個嘅交代感交代指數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咁呢隻咧未贏過嚇，跑過2場都係位置嘅啫。咁有機會咧呢隻咧都會繼續有好嘅表現。咁只係咧夾晚變咗做大熱門啊，咁就叫做咧拖住佢會好啲咁樣啦。咁但係以實力嚟講咧，呢隻嘅威利金箭咧都係有一定嘅份量㗎嚇。好，再揀落去咧就係隻6號嘅喜尊龍啊！呢匹馬咧經常都成為熱門啊！我諗今次咧都唔係大熱就係次熱㗎啦嚇。咁佢喺跑啲中距離1400、1600咧都幾準成嘅。咁只係咧早前要挑戰啲4歲系列賽咧，包括2000米嘅打比啦。咁其實打比嗰日咧都有啲飛數嘅，咁結果跑嚟叫做不過不失咁樣啦。跑完咗之後咧，咁就一路就唞啦嚇，唞足3個幾月啦。今次咧終於復出縮翻落嚟，佢贏過馬嘅1400路程啊！其實季初嘅時候咧，潘頓咧喺呢個路程咧贏得相當之精彩嘅，喺後邊一條直路咧冚上嚟啦，咁贏出咗啦。咁同場咧正正就係有隻嘉應奇兵。其實呢2隻馬咧唔止一次同場啊，咁論名次咧都係咧喜尊龍咧好啲嘅。咁但係今次咧因為咧即係真係同場咧冇乜快貨馬，而嘉應奇兵咧有咩前速有咩條件可以咧擺喺前面咁慢嚟放咧，佢會有優勢。咁至於呢隻嘅喜尊龍咧，就經常咧都會喺陣上邊咧有啲坐地跑得甩甩咳咳咁樣。咁而今次咧，如果佢嘅2檔，我驚佢有少少塞車啫。咁但係如果佢跑得順嘅話，或者喺直路度揾到位咧，佢都會爆到一段上嚟嘅。咁希望呢隻馬啦跑翻呢啲咧佢最合適嘅路程之下咧，佢都會咧跑翻出佢應有水準咁樣啦。喺第4選方面咧都考慮咗一輪嘅，起初咧就諗住揀隻笑傲江湖啦，因為咧佢通常咧就要
熱咗身一場之後咧，第二場就會好啲嘅。咁啊，嘉欣早前咧叫小休咗，咁上一次咧熱一熱身咁樣咧跟跑翻嚟，咁照計呢場千四咧會好啲啦。咁但係咧就發現啊，6月中嘅時候咧就缺個貨喎。咁啊，佢哋而家嘅出賽時間咧比較短啊，咁我擔心咧個狀態有少少咧不足咁樣。咁所以咧，不如咁啦，索性咧揀一隻咧更加冷門嘅馬咧，就係8號嘅至尊貴寶啊！嗱，一講到呢隻馬咧，咁啊大家可能會覺得啲谷草馬啦，1200米短途爆發力好好嘅，咁但係本身咧，你話係咪田草就一定唔得咧？其實唔係喎，大前仗啦，咁啊跑嗰場1600米啦，咁啊早段咧比較慢嘅步速啊，咁佢都係喺啲尾踏位置，沿途就係正正咧跟住隻喜尊龍後邊㗎。咁喜尊龍咧喺末段嗰度爆上嚟啦，咁啊跑過第2啦。其實咧佢都唔差喎，都有個第3喎。正正就係呢啲慢步速，如果鬥爆一段嘅話，佢唔會太輸蝕㗎。如果呢一場咧如預期咁樣啦，步速偏慢嘅話，大家喺度鬥住啊，定住，然後鬥爆一段嘅話咧，呢隻咧勝在輕磅咧，佢唔怕你㗎。咁啊勝在咧，咁啊呢啲馬10零20倍㗎啦，一定唔會熱㗎。咁如果碰到嚟有個第3咧，都已經好好啦。一啲位置 Q 甚至3重彩嘅話咧，要分就分呢一隻嘅。咁呢隻馬嘅勝在都幾忠心嘅。咁啊佢都跑完打比之後，咁啊上一次咧復出啦，咁啊叫做熱一熱身啦，睇下今期啦走過嚟呢個1400米嗰度咧，乘住有個內檔同埋輕磅嘅話咧，不妨咧掕呢隻冷門馬啦。總結今期 Q 位置 Q 推介，第5場9號嘉應奇兵拖，6號喜尊龍，8號至尊貴寶，10號威利金箭，祝大家贏到開晒行。講咗我今期重心推介之後，到好拍檔 Dorothy 以動物傳心嘅角度去睇睇馬仔嘅神操狀況係點啊 ！Hello， 又係我 Dorothy，今次同大家睇第7場粵港杯嘅神操。英雄豪傑出嚟嘅時候都幾靚嘅，不過跑下呢，佢就話：哎呀，好熱啊，救命啊！咁跟住呢，就慢咗啦。咁要睇下當日佢個心情如何啦。會長之寶好唔滿意嗰個馬上騎嗰個人啊，係咁想揈佢落嚟，揈極都揈唔到佢落嚟，係咁戳個頭。咁其實咧呢隻馬呢，佢有性情嘅，亦都有心急嘅，亦都好想贏嘅。咁我幾中意佢啊！咁有性格嘅馬，我最中意噶啦。我會揀呢隻會長之寶咯。今時今日嘅米奇呢，已經唔係以前嘅米奇啦。以前呢，佢好衝得嘅，而家佢嘅心態呢，就慢慢嚟啦，都急唔嚟噶啦。咁嘅心態，所以我就唔會揀佢住啦。定風波雖然隻馬呢個身都收得幾靚，我同佢傾偈嘅時候，佢都好似有前速咁，但係呢，其實佢又唔係好叻咁樣跑喎，所以都係等佢再耐啲先啦，出賽耐啲，然後先揀佢啦。暫時未揀到佢住啦。團結勇士唔夠叻啦，而家比較立落咗啦，唔知係咪季尾呢？等佢遲啲再湧返起上嚟先啦。暫時好似好立啊，好慢啊。同佢傾偈呢，佢都好似豬油包咁。騰龍四海一隻好想衝贏嘅馬，但係呢就跑到論論盡盡咁，肥嘟嘟嘅。咁等佢再操 fit 啲先揀佢啦。武林寶典同佢傾偈呢，好爽嘅，好直接嘅呢隻馬，佢就話一個字俾我聽啫，佢要贏，一個字贏。咁佢咁清晰咁話俾我聽要贏，咁啊揀佢啦。標廠傳奇佢出嚟嘅時候呢，我就問佢：你知唔知嚟做乜嘢噶？佢就話：我知道嚟跑咯。我話：你知唔知要比賽啊？佢就唔知嘅。咁等佢再成熟啲，再熟習啲個場地先揀佢啦。幸運糖呢粒幸運糖啊正啦，真係搭得落啊！同佢傾偈，佢就話：我快、狠、準、衝。咁既然佢話快、狠、準、衝嘅，我揀佢啦。勇冠群英今次又唔勇啦，同佢傾偈又係慢條斯理咁。佢話：我唔衝啊，好熱啊，辛苦啊。咁既然佢唔衝啦，我就唔揀佢啦。聖萬金今次就嚟了啦！聖萬金話：我想贏啊，我想跑啊，
我要快啊！既然佢話佢想贏，佢想跑，佢要快，揀返佢啦。今次應該佢會出擊㗎喇。咁我 Dorothy 今次有咩選擇呢？就係有會長之寶、武林寶典、幸運糖同埋聖敏金嘅。要睇到我哋一眾主持臨場更加多嘅獨家心水方法，好簡單，只要成為我哋付費會員，其中一個方法就係 One Day Pass 一日通行證，只要50蚊就可以由頭睇到尾，齊齊贏到開晒行。